睇下呢個雅居樂天區嘅豪宅區，望翻我哋中央沿南泳池景觀，喺呢度係咪度假感覺啊？呢度咧係174方嘅，呢個陽台咧係將近8米嘅，係非常之大氣嘅。入嚟睇我哋嘅餐客廳一睇嘅，呢個空間咧係將近500尺嘅空間，係咪非常之舒服啊？而且咧做咗中島台啦，呢邊咧就係擺個6人份嘅大餐台，入去嗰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嘅空間啦。同時咧都係個大名廚嚟嘅，而且係非常之細心嚟嘅，做咗一排嘅鞋櫃啦。而且我哋呢邊係單邊位嚟嘅，門前呢個位咧可以擺啲移動嘅鞋櫃，係冇問題嘅。出嚟客廳位置呢個開間咧係將近4米嘅大開間，到時候咧可以擺放80寸嘅大電視啦。呢個沙發咧都係全新嘅，成屋咧全新裝修，未入住過嘅。呢邊係南向，呢邊出去咧收條路咧出到中山溫泉咧，大概係5分鐘就 OK 啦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我哋休息區咧係做咗3房3個衛生間，其中咧2個係套間嚟嘅。先睇下我哋呢間客房先啦。呢間客房空間咧係將近200尺嘅，做咗落地玻璃窗，所以咧啲採光通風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而且全屋咧都帶埋冷氣嘅，所以咧業主啊裝修都係比較貼心嘅。呢邊咧公共衛生間做咗3階段嘅。先睇下呢一間父母房嘅套間先啦，呢邊衛生間空間，業主咧呢邊睇下，到時咧可以擺放個1.8米大床，呢邊望出咧就係園林嘅視野景觀，係咪非常之靚啊？而且做咗到頂嘅大衣櫃，儲物空間咧都安排上噶啦。過嚟呢邊咧睇下我哋主人房都係一個套間，而且仲係南向嘅套間。入嚟睇下呢邊就我哋嘅衛生間空間非常之大，都係做咗3階段嘅喎，空間係咪非常之靚？採光都非常之靚。睇下呢一邊咧一排嘅都係儲物空間嚟嘅，到時咧可以擺翻個2米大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呢邊望出嘅視野景觀咧，同陽台係一樣嘅。呢一間見面咧係174方嘅，做咗3房3個衛生間，外加個儲物空間嘅，實用性係非常之高嘅。單個生活陽台咧都有7米長嘅，喺天區呢個小區咧係非常之稀奇，而且係全新裝修，未入住過嘅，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嘅。如果你最近都係關注雅居樂天區嘅174方嘅單位嘅話，呢套單位咧一定要過嚟現場睇睇啦。小波子公司咧就喺旁邊嘅星月1期樓下嘅德賢優選房，睇樓係非常之方便嘅。睇樓嘅話記得揾小波子。